好啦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就嚟開呢個麥當勞嘅龍珠卡啦。咁呢一個龍珠卡咧，我啊想中一個就係金色嘅，唔控睇下今日會唔會中到呢？好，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！係咩咧？係呢個孫悟空啊，中咗，係呢個孫悟空啦。好啦，咁第二包啦，即刻開。哇！仲有金色悟空啊！金色悟空啊，好好啊！呢個金色悟空啊，係呢個金色悟空啦。咁俾大家欣賞下佢嘅閃啊，真係好閃啊！兩張都係悟空啊，跟住最後一包睇開到多，係比達啊，達哥開咗張達哥出嚟。好啦，今日開龍珠卡到呢度啦，咁記得訂閱或者 like、subscribe、comment 啦，好啦，拜拜。遲啲仲會講多啲關於龍珠卡嘅嘢。